TVB 馬來西亞星光薈萃頒獎典禮2015將會喺11月28日隆重舉行。黃翠如、姚子羚、黃智賢、敖嘉年、麥長青呢日去到吉隆坡，展開一連串宣傳活動。5人一抵達機場，一班粉絲就即刻一擁而上，佢哋亦大方同粉絲合照，非常親民。之後佢哋就同一早到埗嘅唐詩詠會合，接受當地電台訪問，6人談笑風生，氣氛非常熱鬧。除此之外，佢哋更齊齊出席戶外見面會。雖然活動喺夜晚9點先開始，但依然吸引大批 fans 到場支持。見到一班粉絲咁熱情，佢哋當然都覺得好開心啦。不過最風騷嘅都係麥包啊！事關有位粉絲公然向佢索吻啊！我哋要保護佢啊，因為佢嚟到呢度啲人對佢太熱情啦。我先叫男神啊！係啊，佢係要嚇啫，要逼嚇啫，係逼嚇咗佢。佢要你個吻，佢見你個反應好似因為唔敢咁樣樣。哎，好啦，你個黑算啦。係咩嘢？我唔知添。下次嚟攞獎嘅時候就俾個吻佢啦。好，一定，即係其實馬來西亞俾我一路感覺都係好熱情同埋好友善嘅，佢哋係。所以今次嚟到見到，即係尤其是啲夜晚咁樣戶外係一個好似飲嘢嘅地方度 event，係咪都第一次喺呢啲地方度做？第一次啊，咁同埋我哋通常去都係商場嗰度做嘅。第一次嚟到呢度，我自己都未嚟過馬拉嘅呢一個景點咯。咁佢哋話都好新嘅，咁所以可以好近同佢哋接觸到啊！今日。大馬粉絲嘅熱情令6人大感興奮。至於講到美食，麥包更加係讚不絕口啊！馬來西亞嘅美食咧係冇得頂嘅，即係冇人可以抗拒咗呢啲誘惑嘅。我抗拒唔到嘅，我嚟親都開玩。因為頭先你俾咗榴蓮啦、咖喱魚頭啦，係啊，你有啲咩？我有反應。白骨嗲啦、海鮮啦、啲蟹啦，好多好嘢食。其實我哋啱啱喺車上面好 rush 咁樣食咗啲嘢，咁一陣間完咗，我哋就已經走去食㗎啦。咁睇下有咩我哋食咩？我早留翻陣食喎。但係我哋話呢度嘅飯盒咧都正嘅，即係佢係海南雞飯啦，或者係啲貴刁，咁都已經係必食㗎啦，係咯，係啊。所以陣間再食餐好啦，係咪？係啊，等緊食啊，肚餓啊！6人仲行落台同粉絲互動，被抽中嘅幸運粉絲更有機會上台同偶像合照，現場尖叫聲一浪接一浪啊！